問一問啫，在有冇人係有2個轆嘅牌啊？即係電單車牌。咁我自己其實揸咗4年電單車㗎。咁我即係翻公園啦，我哋成日都會揸電單車。7月尾我就感受咗一個好 lonely 嘅事啊！咁炒車啦，咁啊時速100，其實綿羊仔嚟嘅，但係因為翻工啊都揸咗幾年啦，呢條路最熟啦，係咪先？咁所以一定開到最快。唔知點解架車就突然之間攪，咁我成個人就飛咗出去。我諗十秒啦，我係控制唔到自己嘅，總之係咁喺度翻滾啊！最後尾我個嘴係做一個煞掣咁樣煞停。咁所以咧，我都有連針嘅我個嘴而家，但係感恩少啦。我想問個嘴，你有冇戴頭盔㗎？我有戴，但係嗰啲唔係 full face 啊，半截嗰啲。所以咧，如果揸有牌啊之後買 full face 啦，係啊。但係咧，我想講嘅係點樣壓窿法咧，就係、停咗啦，個人知道自己好痛㗎成身，咁啊，我啊比較醒目嘅，我知道咧隨時後面有車追住我，所以我就即刻跳上中間個膊嗰度，咁啊跳個膊梗係求救啦，有冇人停車啊，幫下我啦，咁咧係好 lonely 啊，發覺係啲車咧，即刻打燈轉到一處慢線走啊！太危啊！哇，咁恐怖嘅事我都唔想睇啦，俾我係咪先？我喺我後面，我都會考慮可能停某個位先再打電話啦。始終快線危險啊嘛。咁咧唯有自己打電話啦。咁啊，科技咁進步，大家係點樣開機啊？你個電話 Siri 嘅啲嘅點問 Siri 飛晒啲啊，好喎。係啊，咁啊，你大家知我冇面血㗎，其實嗰刻我都 face ID 唔到，隻手有好多血喎，係撳唔到掣㗎。大家可以試下濕咗手咧，係撳唔到掣。咁啊，跟住就抹乾啦，係咁抹乾，跟住就自己打999。咁啊，期間咧入手震喎，撳多咗1個9，我打4個9咧係打唔到嘅999啊。咁啊，又要再抹乾，跟住又減個9，跟住先打到999。咁啊，lonely 嘅時間咧就〜我諗10分鐘嘅啲救護員啊，好多就即刻到㗎啦。咁我攞咗27日 sick leave 啦，咁樣住咗7日醫院。咁啊，我自己內心好過意唔去嘅就係、我阿爸阿媽會知啊嘛，咁阿爸阿媽就要去醫院探我啦。咁我而家都30幾歲啦，咁啊但係30幾歲咧，咁呢20幾日咧，我都係要阿媽幫我沖涼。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即係點啊，有啲好愧疚。但係又好即係又感恩嘅就係，仲有父母去幫自己，就好似翻細個乜都唔知咁樣喺個浴缸度同人哋俾阿媽沖涼咁樣嘅感覺啦，係咁樣啦。咁但係我仲想講嘅就係屋企人真係好好咯，屋企人真係好重要啦。咁我唔中意叫人幫我嘅，因為我覺得咧好打攪人啦，好麻煩人啦，所以好多嘢我都係自己做啊咁樣。咁但係喺嗰個時候，我係真係喐唔到，我冇解啊！我放隻腳落地咧，其實我呢個動作咧喺我個幾月前咧，我已經係鼻要爆噶啦，係鼻啊直情。因為點解咧？原來個醫生講嘅，因為我已經批咗啲皮啦，批到咧啲神經線要生翻，咁所以咧就啲皮膚又會掹緊啦，跟住啲神經線一生翻嘅時候，你就會有啲刺痛感噶啦。咁佢要連接啊嘛，咁就成日都刺痛，跟住成日放低咧，啲血又會衝落去咧，會仲令到佢好痛。咁我都20幾日就係托住咁樣咯。咁啊 enjoy 俾人照顧嘅，咁同埋我嘅傷口咧，大家見唔見到係一個乜嘢嘅符號嚟啊？係啊，係一個問號。我都有反思，究竟我呢件事裏面同神同我講啲乜嘢咧？咁樣咁，我覺得咧有一句經文啦，就係凡事藉着祈禱啦，求問神啦，感謝啦，即係神會出乎意料嘅平安啦，係啦，呢句說話就喺我當中咯。咁而點解我會再咁深刻咧？就係我架電單車 total loss 咗啦，跟住去咗警察嗰個大欖嗰度，跟住就純粹揾人吊起啦。咁啊吊嗰個師傅咧，我見到佢成手都係撈，跟住我問：哇，師傅你都經歷過唔少嘢喎？跟住佢話係啊，每個人後生都有速度嘅咁樣。
係啊，都有啲速度。咁係啦，咁跟住咧，但係咧佢又講佢都冇揸電單車啦，佢又變咗收電單車。係啊，佢又可能哇救一個啊，收一個救一個啦，係咪先？咁佢又同我講一樣嘢就係、佢細個即係佢仲有電單車嘅時候咧，好多電單車友噶嘛，中意周圍飛噶嘛，係咪先？飲酒有對夫婦，第二日就喺大家如果有睇過啲片咧，就喺個青馬大橋有一對夫婦揸架電單車喺度一卡，以為自己好型一卡，跟住俾就唔見咗啦，即係個貨車經過，跟住哇，琴日見完佢，第二日就可以唔見。但係因為佢講咗句嘢，即係佢好輕描淡寫咁樣講咗句嘢就係啊，你飛前一寸或者飛左飛右，是但冚到啲乜，其實你都可以唔起到噶啦。講真，而我就即刻回想翻嗰個過程。如果我係跌右邊咧，我應該一定斷頸死咗啦。但係如果我係左邊咧，咁啊全程係磨薑啫。即係我真係好感恩，即係神就係俾我經歷咗一件事啦。亦我都唔揸電單車，我就買咗個4轆啦。嚟緊咧就有噶啦，咁啊係啦，下個禮拜就有啦。咁啊最感謝係邊個咧？其實我個仔過幾日就1歲啦，係啊。跟住咧，我哋每個月咧都學嗰啲 YouTube 咧，抱住個仔，跟住食一啖啊，又幾多個月啊，跟住諗住12個月裏面咧就整段片咁樣砌埋每個月嘅大。咁咧我就喺醫院啦，我又行唔到啦，我亦都要坐輪椅啦咁樣。咁就唯有用 iPad， 咁我老婆諗嘅方法啊，都影到嘅咁樣，就影咗呢張相咯。咁啊，其實佢都幫我付出咗好多啦。咁我啱啱就因為夫婦，我哋頭先喺上面有夫婦，所以我一定要俾翻啲 credit 我老婆。係啊，佢咧就係有自己喺我去咗阿媽嗰度住，因為我出咗院之後喺阿媽度住，因為佢要負責湊仔，咁佢就自己負責一手一腳咁樣就湊啦。咁所以多謝老婆你。係啊，咁樣啦，我係啊，我會將我嘅腳嗰個問號咧，我相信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每一個人都有好多問題嘅，相信人生嘅問題嘅時候，神就俾咗呢個烙印我啦，我相信應該點都跟一世噶啦，呢個烙印係咪先？咁所以我就會去祈求問神，而佢一定會出呢個出乎意料嘅平安俾我。